近月咧，香港發生嘅引致到人命傷亡嘅升降機意外咧，係非常之關注嘅。實際上升降機安全咧，真係全港都好關心嘅話題。而家嘅60,000多部嘅升降機之中咧，其實有好高嘅比例咧，係未達到最新嘅安全嘅水平嘅。咁啊，甚至無亦都有啲咧係出現咧老化同埋失修嘅狀況。升降機是我們日常市民呢就很多時候都要用到的了，所以呢如果在樓宇更新大行動之下呢，其實就應該呢是要考慮升降機的安全呢是如何提升。我作為工程界在立法會的代表呢，就亦都在早段時間呢就跟升降機業界的朋友一起去研究究竟我們有什麼可以切實可行的方法提升升降機的安全，亦都就我們的建議有初步和機電工程署那裡都研究過。我們的建議有下面有幾項的，就我們建議就是撥款起碼撥20億，就成立一個是升降機安全更新大行動的專項基金。既然是樓宇更新大行動都撥出是公帑去推行，我覺得升降機是的確很值得做的。我們可以向財政方面比較困難的大廈法團、小業主提供資助，使到他們可以提升他們的升降機的安全的狀況。亦都由於就很多的管業公司或者是大廈的法團業主呢，實際上真的不太掌握升降機的專業的知識，因此呢我們建議呢就是市建局的招標妥服務範圍呢都可以涵蓋升降機，使到特別是三無的大廈的業主呢都可以在這方面得到技術上的支援，知道究竟他們升降機需不需要做一些提升的工作。就政府亦都是表示他們是增加人手是進行升降機的安全的巡查，在這方面我們是極之支持。在巡查的過程裏面，當然如果發現到有問題的，我們都是要建議是盡早去處理。我們亦都不需要一刀切，不需要一定以升降機的年齡是決定是否有什麼更新的工作，因為都是實事求是是在巡查中看升降機的狀況而決定做什麼事。我們亦都建議政府成立一個專家小組呢，是為全港的升降機做一些風險的評估，同埋向升降機的狀況提出一些工程的範圍的建議。其實現在升降機的行業的人手是相當緊張的，所以大家 都會知悉其實在那個維修工作方面壓力已經相當大，因此如果要進行這些的更新行動的話，其實人手是一個相當大的問題。目前呢職業訓練局呢其實是有相關的課程，每年呢能夠招收呢是250名左右的學員。我們建議呢這個數額呢一定要盡快增加，起碼呢去到300名以上。而在那個課程裏面呢亦都是與時俱進，譬如說利用我們的 VR 的一些的虛擬的技術啊等等呢，增加學員的學習的興趣，同埋呢是使到他們呢能夠更快呢掌握相關的技術。就另外呢對於升降機的安全呢，政府是必須呢要進行是更加深入更加廣泛的宣傳教育，使到呢業主和管理公司都能夠明白自己的責任所在，因為升降機的確是市民每天是生活上都必須的一個設施，它的安全是相當重要的。至於具體的更新
嘅技術內容係有啲咩範圍啦？其實就喺政府嘅機電工程署嘅網頁上面咧，其實都有好清晰嘅顯示嘅。一般咧，我哋行內咧叫做開門嘅七件事，譬如話咧係雙重嘅制動系統啊，防止呢個機箱不正常移動嘅裝置啊，防止機箱咧係向上超速嘅裝置啊，就呢一啲咧係都係喺呢個安全設施上咧係可以咧係提升嘅具體嘅範圍。咁啊，亦都有好多嘅升降機啦，係符合咧最新嘅要求嘅。不過咧，就而家面對咧相當高嘅比率啦，係並不符合最新嘅安全水平啦，所以呢一個工作咧係真係要急待開展。咁啊，經民聯咧係會繼續同埋業界同埋繼續咧向政府咧係研究咧係點樣咧能夠係盡快係開展行動，同埋亦都係咧係如何咧係培育到咧足夠嘅人手啊，應付呢個行業所需。好，有冇咩問題？咁我哋嘅同事咧係準備咗啲單張嘅，係可以派發俾大家，即係我哋關於我哋嗰個初步嘅建議。咁另外咧，這個七大改善方案咧，雖然嗰個公眾平台有嚇，今日我哋都印咗啲，咁讓大家咧喺容易知道咧究竟要做啲咩嘢。咁我哋期待咧，需要喺安全方面提升嘅升降機咧，係能夠得到喺政府支援之下咧，係能夠盡快去做妥當佢。咁一般一部升降機咧，係究竟要幾多錢先可以達到呢、這個？我哋應有嘅安全水平咧，當然每部升降機個狀況唔同咧，就呢方面嘅工程開支都可以唔同。但係如果要做齊嘅話咧，可能都講緊幾十萬。咁所以咧，政府喺財政上嘅支援咧，亦都一定係必要嘅。我哋有同機電工程處處長咧溝通過，咁佢反應都係好積極嘅。因為的確咧，如果講到樓宇更新大行動啦。除了你話個結構上的問題啊，呢、這個窗門啊呢啲問題咧，其實市民其實日常用得最多嘅咧嘅一個公共設備咧，其實就係升降機。咁啊，大家亦都知道咧，如果升降機出事嘅話咧，後果係相當嚴重。咁所以對於最近發生嘅呢啲引起人命傷亡嘅升降機嘅意外咧，其實就業界嘅朋友咧都表示咧係相當難過嘅。咁啊，當然啦，政府亦都好重視咧，係如何咧去防止呢啲問題嘅發生。咁所以我哋同機電署嘅處長啊，同埋佢嘅相關同事討論嘅時間咧，其實佢反應都係相當積極。咁亦都表示咧係希望咧係得到即係業界嘅全面嘅支持嘅。其實就可以咁講，務實啲睇啦。其實如果要呢啲升降機咁多部咧，都係真係未達到最新嘅安全標準咧，就嗰個工作量都相當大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要所有香港現存嘅升降機咧，都要達到最新嘅安全標準嘅話咧，其實咧你就算係支援20亿嘅都係唔夠。但係咧，起碼咧就可以咧就係、是、比較情況係比較差嘅 lift 咧，就可以盡快做先。咁如果呢一部 lift 咧嗰個呢方面嘅提升工程咧，都可能牽涉到係三幾十萬嘅話咧，咁喺呢方面嗰、那個財政上嘅壓力咧，對於業主特別係小業主咧，都係好嚴重嘅。咁所以咧，政府要加以支援。咁我哋希望咧。呢、這個行動係能夠取得初步成效嘅話咧，其實嗰個政府方面咧可以係繼續咧增加呢個基金，咁就喺目前咧以呢、這個即係20亿咧係或者係再多啲啦，去先行咧係做一啲係急需要提升嘅升降機咧，我哋認為呢個建議咧都係務實嘅。OK， 唔該曬嚇。